当你的天空突然下起了大雨，那是我在为你加乌云。当你的发丝微落，有阵风吹过，那是我在远处想念你。早晨啊，今日係嚟到台北嘅第3日，而家就去緊新嘅酒店度 check in， 同埋放咗啲行李先。酒店 check in get， 咁我哋而家出發去第一站啦，而我哋嘅第一站就係中山商圈同埋赤峰街。好啦，咁我哋已經到咗第一站啦，咁第一站就係赤峰街啦，咁由中山站行出嚟就係赤峰街噶啦。咁呢度有啲賣衫啊、食嘢啊，同埋一啲特色小店。咁我之前睇咗一個 YouTuber， 佢推薦咗一間賣小食嘅鋪頭，就係傻白甜麻薯。咁我哋就係叫招牌鮮奶麻薯，呢個麻薯非常之重鮮奶味啊，非常之好味，而且點咗花生餡之後會更加好味噶。呢個我哋都非常推薦啊。之後我哋就去咗一間生果店度買水果食，咁我就買咗一杯西瓜汁、芒果、蜜瓜同埋菠蘿，但係蜜瓜有啲唔甜，唔知係咪因為季節嘅問題呢？但係西瓜汁都唔係好甜喎，只不過菠蘿同埋芒果就非常之好味。咁啱啱落到去都有台北鐵路嘅歷史介紹，而且呢度都有好多唔同嘅特色小店，幾乎乜嘢都有得賣噶，而且呢度都有街舞區域，有好多人跳街舞。咁我哋之後就去咗誠品書店度行下，咁呢間誠品非常之長啊，行咗好耐都行唔完，而且而家係動漫季，因此見到我好多中意嘅動漫，而且動漫都會平啲噶，只不過可能已經完咗啦，而且都見到我中意嘅動漫店鋪。之後我哋都影咗攝影相。之後我哋就去咗食午餐啦，咁我就食咗碗滷飯同埋豬血湯，味道都唔錯，而且豬血湯非常之抵食啊，因為一碗湯有好多豬血啊。咁我哋而家就上返去赤峰街，去咗間甜品店度食嘢啊。咁我就叫咗個四季芒果刨冰同埋一個蜂蜜焦糖嘅年糕鬆餅，同埋如果我哋呢間鋪要注意下，因為呢間鋪比較細，要排耐啲隊噶。咁我哋啱啱都排咗差唔多半個鐘先至入到嚟。咁個刨冰到咗啦，呢個係抹茶味，佢食落去係好重抹茶味，而且係散發咗啲奶香噶。我想講佢嘅奶香係幾乎重過啲抹茶噶。咁跟住我再試下啲芒果先。呢個芒果好味，佢好甜啊，而且個味好濃啊。試完啲果肉啦，試埋啲芒果味嘅冰先，啲冰都好好味啊，有芒果嘅香甜同埋入口即溶啊。咁佢都有個雪糕啊，等我試下咩味先。酸酸地食落都 OK。咁我而家就嚟咗一間賣日本甜品嘅鋪頭，咁呢間鋪嘅裝修係好有嗰種日本 feel 噶，而且呢間鋪係由日本東京引進落嚟台灣嘅大福店嚟噶，咁所以買嘅嘢食大部分都係同大福有關嘅。咁我就叫咗一個紅豆大福銅鑼燒，咁我個銅鑼燒到咗啦，咁睇落好好味啊，咁我唔客氣啦。哇！呢個好味啊，佢有好香嘅紅豆味，同埋食到少少大福嘅糯米味，同銅鑼燒嘅包皮絕對唔會有違和感，我好中意呢個。咁我而家因為好驚，所以就叫多咗一杯嘢飲。咁我叫呢杯嘢飲係一杯芒果味嘅梳打，咁我唔客氣啦。咁呢杯嘢飲裏邊係有個牛奶味嘅雪糕㗎，而且飲落去都會飲到好濃，而且因為梳打水飲落去都會有啲氣，好似飲嘅汽水嘅 feel。但係啲芒果味就相對嚟講淡咗啲咯，可能係因為有雪糕同埋有氣嘅關係。好啦，咁我哋啱啱翻咗去酒店度休息咗一陣，咁而家已經6點幾，差唔多7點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嚟到士林夜市度食晚餐，而我應該都會拍一條掃街啩，應該啦。
之後我哋去咗西門町行咗一陣就返酒店啦。早晨啦，今日係第4日，咁我哋而家喺酒店度食緊早餐，因為呢間酒店係有早餐提供噶。好啦，咁我哋已經食咗早餐啦，咁啱啱仲喺酒店嗰度唞咗一陣添，而家已經好玩啦。咁我哋而家第一站就會出發去台北101嗰度先，因為趁今日好天，所以想去101嗰度睇下風景。我哋到咗啦，而家準備上觀景台啦，真係好興奮啊！其實今次係我人生第一次上101嘅觀景台啊。其實疫情之前幾年前，我已經好想上呢個觀景台啦，只不過因為之前太細個，同埋都冇機會，同埋再加埋之後疫情更加冇機會。咁而家終於有機會啦，好開心啊！咁我哋而家買飛先。咁我哋而家上咗89樓，咁一層有一個裝飾㗎，係草原嘅裝飾咯。你哋望下，都做得幾靚㗎。喺呢度望出去啲景色真係好靚啊！你哋望下，幾壯觀。而且而家有哆啦 A 夢嘅限定展覽㗎，而且呢度仲有生態體驗區㗎，真係好環保啊，同埋佢有教育意義啊！而且仲有鐵甲萬能俠同埋變形金剛嘅展覽添啊！而且今日仲見到李主人嘅簽名見面會添，而且呢度都有啲賣嘢食嘅地方㗎。如果你覺得肚餓嘅話，都可以嚟㗎。咁呢度都有啲賣禮品嘅鋪頭㗎。咁呢度有啲台北101嘅模型同埋裝飾賣㗎，仲有啲日用品添。咁呢度就係101啦，而呢度有種類似結婚嗰種裝修嘅 feel， 而且呢度都好適合打卡㗎。仲有你哋望下，而家出邊落緊雨啊，咁所以上到嚟睇得唔係好清楚咯。各位觀眾啊，你哋望下，係彩虹啊！啱啱停咗雨，已經有彩虹啦，係百年難得一遇嘅彩虹啊！見到真係好幸福啊！之後我哋去咗台灣好出名嘅小籠包店太頂峰度食午餐。咁呢度啲裝修環境都好中式化，咁我哋都叫咗好多嘢食，而且幾乎全部嘢食都好好味噶。我最中意嘅就係小籠包同埋醉雞。咁我哋跟住就去咗西門的度行街，行到夜晚。之後夜晚就去咗一間高級餐廳度食鐵板燒，咁呢個嘅裝修都好高級噶，而我就食咗新香子套餐。咁之後我哋就喺台灣好出名嘅家樂福超市度行下，咁一共有2層噶，一樓主要係買零食啊、飲品、或者日用品，而且都有遊戲區域噶。而2樓都有賣水果啊、蔬菜、肉類同埋奶類噶，而且都有啲台灣嘅土產手信添。好啦，咁而家已經好玩啦，咁我哋啱啱已經沖咗涼，同埋食咗少少生果同埋麻薯做宵夜，咁我哋而家準備瞓覺啦。咁聽日就係最後一日要返去啦，咁我有啲唔捨得添。咁唔好講咁多啦，我都好攰啦。咁我哋聽日再見啦，拜拜。早晨啦，今日係台北旅行嘅最後一日。咁我哋而家啱啱食完早餐 check 咗 out，咁而家就準備去西門町嗰度行下。
咁我哋啱啱行完西門町啦，咁而家就嚟咗酒店附近嘅壽司郎就食午餐。仲有啊，而家壽司郎同上港的芙莉蓮合作緊啊，而芙莉蓮都係我最中意嘅動漫嚟㗎，因為魔法啊、勇者啊同埋日本動畫呢啲全部都係我中意嘅嘢嚟㗎。而間鋪都有好多芙莉蓮嘅擺設㗎，咁我就唔俾食評住先啦，同佢哋傾下偈啦。咁我哋啱啱行街嘅時候收到航班 delay 嘅消息，因為澳門而家落緊暴雨，所以班機會 delay 到今晚11點先至飛啊。咁我哋下晝就有多啲時間行啦，只不過我都有啲擔心今晚就會 delay 一次，因為而家澳門天氣都唔係好穩定，再加埋有颱風，但係我哋都賺咗嘅，因為可以行多一陣先至去機場嘛，同埋可以食埋個晚餐先至同台灣講拜拜。咁希望我哋今晚可以平安咁返到澳門啦。咁我哋啱啱食完飯就去咗酒店度放低啲嘢先。咁我哋而家仲有少少時間，就去咗台北地下街嗰度行下咯。哇！你哋望下呢度有柯南嘅牌啊，可以同佢哋影相啊。只不過唔知俾唔俾上去影咯，所以我就喺度影咗先。你哋望下係咪好靚啊？柯南咪必看啊！而且呢度真係好多唔同嘅鋪頭啊，有賣手袋、賣飾物、賣衫、賣精品同埋賣乜都有㗎。你哋望下。同埋有啲遊戲機中心添，呢度真係好多元化。咁我哋到 K 區地下街啦，咁呢度係幾條地下街連埋一齊㗎。咁呢度就有啲文創嘅嘢咯。你望下寵物小精靈嘅天花板啊！我諗中意寵物小精靈嘅人應該會好中意呢度咯。同埋都有啲嘅公仔專門店咯。咁我哋已經行完街啦，咁而家係7點幾，咁我哋就去咗一間餐廳度食晚餐。咁呢間餐廳係好出名滷飯㗎，咁等我試下先。呢一餐係台灣嘅最後一餐啦，幾好咁珍惜啊！我買起啦。嗰啲飯好軟熟啊，同埋溝咗少少醬汁，唔怕好乾，有啲味，唔錯。而且啲醬汁同埋肉唔怕太鹹，味道啱啱好，我覺得 OK 啊。咁最後一餐都咁好味，我就心滿意足啊。咁呢陣食完晚餐就返澳門啦。咁我哋而家已經上咗車，準備返去機場啦，係時候要準備同台北講再見啦。我哋已經到咗機場啦，咁而家會寄存啲行李同埋 check in 先。咁我哋而家 check 緊 in 啦，你哋望下，我哋呢度好多人啊。咁啱啱班機又 delay 咗啦，又 delay，睇嚟今晚要通宵啦。咁所以我哋而家會去其他地方行下先，唔知有咩食呢？有咩買呢？因為機場都有好多店鋪㗎。咁我哋而家準備返去候機室度準備登機啦，因為班機而家暫時係 delay 到12點15分嘅。咁我哋而家係時候要返去啦，咁同埋想同各位觀眾傾下偈。咁其實今次台灣旅程我唔係100% enjoy 㗎，因為有啲事要處理，同埋有少少唔開心，所以今次係冇辦法 enjoy 到㗎。咁呢個就有啲可惜咯。咁希望下一次嚟台灣可以 enjoy 到啦，同埋希望我都可以改變下我嘅心態，令到我可以更加開心咁旅行啦。同埋今次都係我拍得最多片嘅一次，因為西門町必去啊、vlog 啊，同埋珍珠一齊大比拼啊，都係今次旅行拍㗎。咁呢點都係我比較唔 enjoy 旅程嘅原因之一咯。咁我下次應該會改善下㗎啦。咁而家係時候要同台灣講再見啦。咁我今次呢條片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我呢條片嘅話，就記得訂閱我個 channel 同埋 like 我條片啦。仲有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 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